雷神號1號巴士台9點新聞，我係你哋嘅新聞主持。運吉航空有一班飛機喺山丘附近墜毀，機上嘅328人全部罹難，包括11名機組人員。我哋而家即刻睇下當時嘅情況。喺條影片可以睇到飛機急速墜毀。就事故影響，我哋而家致電運吉航空睇下佢哋有咩回應呢一次嘅飛機墜毀。喂，係咪運吉航空啊？係啊，揾我做咩事啊？我而家呢，就住呢一單飛機墜毀事件睇下你有咩嘢解釋咯。咩解釋啊？個飛機墜毀關我屁事啊！個飛機咁新，佢只係得個30歲咋，佢墜咗係架飛機咁好慘啊！嗰300幾個乘客死咗咪佢哋唔好彩咯，關我架飛機咩事啫？其實我淨係想問下你有咩睇法啫。喂，你唔好再問我有咩睇法啦，你再揾我告你噶。佢唔俾我揾佢嘅話，咁我都無謂再追究啦。轉睇第二則新聞，凹頭村嗰度有面具傻佬出沒，我哋而家即刻睇下佢嘅惡行。嗱，我哋今日見到呢個傻佬出沒啦，你見到佢個頭係戴住一個面具嘅，但係黃色唔知乜鬼嘢角色，然之後件衫嗰度係着住女裝，然之後下邊就唔係裙，淨係着咗條底褲，跟住呢條友就已經出沒咗1個幾月噶啦。咁佢而家就橫行霸道，佢周不時就會搞下啲雀，然之後佢周不時會踢下啲人。跟住而家佢今日做咗一件最瘋狂嘅事，就係搞架小巴嘅車門。佢仲同司機發生口角，喂，你呢個死人司機做乜鬼嘢仲唔開車啊？喂，因為我見到載咗你呢個傻佬，唔知傻佬定傻婆啊，咁我就梗係唔開車，我而家報咗警，等緊差佬嚟噶啦。喂，我而家就整爛你個車門，你仲唔開車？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小巴嘅車門係爛咗嘅，然之後係閂唔返埋嘅。見佢傻得咁勻循，咁我哋就訪問一下呢一度凹頭村嘅居民對佢有咩睇法啦。喂，我係住喺凹頭村㗎，嗰條友呢個傻佬已經出沒咗喺呢一條村嗰度1個零月啦。我真係好想希望快啲逐佢出呢一個村嗰度啊，因為佢真係好霸道啊，喺度係咁搞啲雀啊，然之後傷害其他人啦，今日仲搞爛埋呢個小巴車門添啊！既然而家去到咁精彩，咁我哋下集就即刻派人去訪問一下呢個傻佬啦。今日嘅新聞報道完畢，請大家之後繼續再支持同埋收睇雷神號1號巴士台，再見。